咁靚喎。係啊。誒，點解你唔拎個畫箱嚟呢度畫畫啫？你唔知噶啦，有人睇住我畫得噶。謝小姐，你明知道我係咁窮噶啦，點解你會同我做朋友嘅咧？乜做朋友都分窮同埋有錢嘅咩？坦白講啊，我就係歡喜你窮，我最歡喜嘅就係你有窮藝術家嘅高貴氣質，唔同嗰啲發咗達嘅所謂藝術家，周身屎鬼氣。真係估唔到你咁有錢，有啲咁清高嘅見解。乜我好有錢嘅咩？